係好瘀，我哋一定會經歷過。我知道呢度當中有啲 coder 喺度，應該都好有共鳴。我自己咧係好唔中意爸爸做一句手語嘅。咁佢係做咩咧？聾人差，你哋健聽好。咁我咧，我次次睇咧，即係我自己係係佢講緊事實，但係我覺得係咁，因為我自己睇開，即係我見到我爸媽佢哋係有才能嘅，係啦。不過佢就嗰個自我認同感比較低啲啦。咁我有一次咧就，我唔知啊，你哋諗下我啲好特別嘅事啦。我講一件事俾大家聽。我自己咧就，我媽咧就成日揾我翻譯嘅，咁咧我咧就好覺得好即係好厭惡㗎啦，因為佢成日咧冇問過我咧就開咗個電話，跟住就執俾我，跟住你聽啦，我咩事啊？呢個咩電話嚟？跟住裏邊嗰個人喂，跟住你等等啊，咩事啊咁樣？咁我就唔中意啦，又冇問。咁同埋咧，有時咧次次去買嘢啊，佢都想拉埋我去翻譯嘅。咁後尾咧，我就同細佬咧就夾計。有一次咧，阿媽話咧，我要買個電話，你幫我翻譯。我話我同我細佬都夾計話，我哋唔幫你買電話，你自己去買。我唔得㗎，我買唔到電話㗎咁樣。你得㗎啦，我陪你去，我同細佬陪你去。不過我哋兩個唔講嘢，你自己同佢去寫紙又好啊，溝通又好，陪你咁樣。咁後尾咧，佢就即係阿媽又求救啦，用隻眼求救啦，用手語求救啦。跟住咧個 sales 都望住我哋，你哋咪識講嘢㗎，係要跟聽唔到。係啊，咁後尾我媽就好順利買咗個電話啦。咁我哋就一齊讚我哋阿媽，喂！掂啊你搞掂咗，你有能力處理到嘅咁樣。咁你哋有冇一啲好特別嘅 moment 想同我哋分享咧？俾你諗下先好，哈哈你咧？咁我感恩嘅，我爸媽都 OK 嘅，即係咧唔係叫我話最拉佢啊嘛，即係有咩我家姐頂咗。咁但係如果我諗翻係，我媽因為識寫字，佢會樣樣都自己同紙筆溝通，咁所以咧都唔需要我出，我都唔識嘅其實我想講。但我突然間諗起，反而我覺得係好似個小朋友咧，俾人突然間嚟隔離嗰間屋整爛晒啲花盆嘅，跟住俾人屈佢話去做，但係反而我試過俾人蝦，跟住我媽真係直情請英雄就係咁話佢，我嗰陣就覺得哇！真係偉人嚟嘅，即係你阿媽保護你。係，所以聾人係唔低嘅。我又冇乜特別呢啲嘅，我仲未諗到有咩特別嘅嘢。開心嘅 moment 啊，或者好難忘嘅 moment 咧？難忘嘅 moment，有嘅，我有想。有紙巾嘅，你喊啊！有一次咧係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咁話説咧，我爸佢即係嗰排嘅經濟好差嗰陣時，唔知金融海嘯定乜嘢啦，咁我記得咧喺屋企嘅時候咧，咁佢自己煮嘢，咁煮完嘢之後咧，佢唔知倒瀉咗成攤嘢落隻腳度，咁其實隻腳係已經燙傷咗㗎啦。咁我已經即係佢就出去嗌一聲啦，咁然之後我就衝出去房度睇佢究竟發生咩事啦，即係就即刻已經攞水攞咁長嘅幫佢沖啦。咁沖完之後咧，就同佢講：喂，唔得喎，你要睇醫生喎，唔得喎咁啊！唔得，我要翻工啊！咁於是佢就咁即沖完水就咁解決完之後咧，就着住對涼鞋，就換好衫，着完涼鞋就翻工啦咁啊！咁之後事後其實我知道佢係因為屋企聾人咧，其實一般佢嘅工作嘅能力都不足啦。咁其實細個屋企好窮嘅都，咁嗰刻好難得有份工係啦，對嗰陣時經濟唔好咁樣，即係佢都明知佢隻腳，即係佢咁辛苦，佢都要翻工咯。咁之後係時候諗翻起，其實即係因為我阿爸已經唔喺度，有好多嘢其實。即係好，即係你去到時候，你先會諗翻咧。其實即係
就好似我睇套戲咁樣，其實個男主角其實佢好多嘢係佢自己，即係佢阿媽已經盡咗佢嘅能力，即係佢冇辦法教到佢俾錢佢，即係佢好多嘢其實佢哋唔想嘅，但係可能小朋友嗰刻你未必諗到咁多，咁但係當你大個咗之後咧，就好多時你個一生人走咗啦，你已經冇辦法再去同佢講嘅時候，你先至會。即係先至會知道其實佢哋對你真係好好咯。咁呢套戲係我係不停喊，都係好似永欣咁樣，係不停播咁樣。就為咗費事隻眼腫咧，我就唔捽啦，就直接喺度入嘅。係，好多謝你嘅分享。阿 Set 你咧？其實頭先我都係咁喊，但係因為最難忘係媽咪嗰陣時，成日覺得因為自己聾啞，俾唔到任何嘢我哋，所以佢好努力喺物質上面滿足我哋。佢就一日打2-3份工，咁樣去滿足我哋，或者用即揾錢俾我哋學嘢啊咁樣。所以其實細個嘅時候，頭先睇嗰套戲嗰個反叛期咧，其實真係我相信大家都經歷過。我頭先我講到好辛苦，但係即係到真係長大嘅時候就知道媽咪有幾好嘅，所以而家係好盡量報快翻應該要俾嘅嘢佢咯。好，阿 Jo。如果深刻嘅話係因為我頭先都有講我係做設計㗎嘛而家，咁其實以前我係本身係向住做職業足球員啦，咁。然後突然間就 swap 咗去做設計師，咁其實呢個抉擇其實對屋企嚟講係好唔容易嘅，因為我係最大嗰個啊嘛。咁最大啊？我即係我阿哥最大嗰個。你仲有個細佬？我仲有個細佬嘅，係先有細佬。咁然後嗰陣時屋企都投過好多資源同時間喺我身上去想培養我去我自己想做嘅位，但係我覺得突然間swap 嘅時候，佢哋係冇乜反對聲音嘅，反而係即係爸爸同媽媽會私底下去做洗車工，即係翻工即係洗車。咁我嗰時唔知嘅，咁但係當見到佢哋都每一次好夜先翻嚟屋企度，然後第二日朝頭早起唔到身，即係攰啊嘛。咁我就覺得即係以前細個睇我得到嘅嘢，好似好輕而易舉咯，因為好細個嘛唔知嘛。咁但係當大個嘅時候，先知其實自己都已經喺做嘢啦嘛，咁就發覺其實佢哋都冇去，即係我好感恩，佢哋冇去睇小佢哋自己嘅生活或者能力咯，而係佢哋 just 佢就係好簡單，我愛錫我呢個仔，然後係啦咁樣，所以我覺得係而家講到係即好感受到嗰個位之後，我就覺得喺呢一個 moment，我覺得其實做咩都好，最緊要即係唔係 focus 我去賺到啲咩錢或者俾到啲咩佢哋身上，係我做翻一個仔嘅身份去陪翻佢哋，咁我呢個係最重要咯。多謝你 ，Grace 應該諗到㗎啦，請。其實咧嗰個難忘嘅事太多，所以我頭先即係一時之間唔知喺邊個角度抽邊個出嚟。咁我如果要講，即係但係呢個可能係好啲嘅，我諗可能唔知點解由細到大與生俱來好似係一種好大嘅內疚感。咁嗰個內疚感咧係一種講唔到點解，即係我到而家都喺度嘗試嚟嘅。咁我譬如我其實舊年電影正式我已經睇過呢一套，咁嗰陣時一入場咧其實冇咩特別，不過我都已經係喊到飆飛嚟嘅。咁但係即係咁樣啦。咁然後我諗翻譬如睇套戲我睇套戲即係對翻內疚感覺位係我唔知我覺得我係一個都幾盡責嘅女嚟嘅，即係我自己講盡，即係我覺得我大個就即係大光責自己咁嗰個盡責位係我會想將所有嘅嘢去要翻譯俾屋企人睇嘅翻譯想去講嘅就去講。喂，我反而會講你頭先你講你去鋪頭買電話嗰個例子，我覺得好好。我最近呢1-2年意識到可能要學嘅就係我可能就係我其實係咩咧？我係咪都會乜都去陪住屋企人去幫曬所有嘅嘢？咁但係去到一個即係大個，我都有自己生活定性，又可能屋企人大家都住喺唔同地方定性嘅話嘅時候，我就可能會有一種覺得我會覺得我好內疚，我其實即係我究竟即
即係我如果我離開屋企會唔會唔好㗎？或者如果我冇陪到做咩會唔會唔好㗎？咁反而去到大個係即係媽咪，即係可能都見到我都即係都瀕臨崩潰嘅時候，都咁屋企人話唔緊要㗎，而家多咗好多手語翻譯啊，你想去邊就去邊啦咁樣咁樣。咁同埋即係我想如果講，我本來想講話舊年去法國睇奧運遇到好多因為聾人做手語而分享嘅啲好開心同得意嘅經歷，但係我想講一個。我覺得又影響我生命好深嘅一樣嘢就係、譬如咁我本身係有讀藝術或者音樂同埋心理學嘅背景咁樣啦。咁我反而我諗翻轉頭嗰啲起錯嗰啲開始嘅點喺邊咧係爹哋。咁我講好多呢個位係細個咧屋企好多 CD 啦，又 Hi-Fi 啦，聽我歌啦咁成啦。咁我就可能浸入咗啲 Michael Jackson 啊呢啲 dance beat 嘅歌上。即係你阿爸媽都聽到嘅。少少。係我就係全部都係你㗎。一開頭係爹哋買好多 Michael Jackson 碟，咁所以就可能會一齊睇嗰啲 music video 啊，或者睇 Michael Jackson 啊。咁我就養成咗24小時都喺度聽緊一啲嘢嘅習慣。咁就我就好對呢樣嘢係好有興趣。咁大個嘅時候，我突然之間回想翻嚟，點解其實爹哋聽唔到？點解會點解屋企即係點解爹哋會成日喺度聽音樂咧？咁後尾我就問爹哋，我話其實你戴住 headphone 你聽過啲咩啊？咁爹哋話其實聽唔到，但係點解會揀 Michael Jackson 或者啲 dance beat 係因為聽到嗰個 vibration， 聽到嗰個震動。咁嗰個我諗我應該係中學，但我嗰個好震撼。咁我震撼位係原來我好似冇認真問過聽緊啲咩，但係原來係呢個 vibration 同埋，我好感謝係因為屋企即係 nurture 我自己有嘅所有嘅特色，無論係語言啊或者係任何特質。咁但係去到嗰個內疚位，即係去到我讀 master 嘅時候，咁我揀讀藝術定係揀咩嘅時候，咁嗰陣時中大開始咗 master 嗰個手語令到食嗰個手語語言學嘅嗰個 master，咁爹哋就即係對咗張紙就問我話你有冇興趣申請啊咁樣。咁嗰下我唔知，即係我又係嗰啲內疚感又上嚟，就會覺得因為我嗰刻我唔係想讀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因為我覺得自己做嘅手語好差，我就會覺得好似冇盡一個聾人子女嘅身份。咁嗰下就會覺得可能屋企人真係好想即係做一啲嘢咧，因為呢樣嘢咁。但係諗翻轉，可能好多都係我自己俾自己嘅一啲情緒嘅，係我盡量簡化所有啲歌。好啊，咁呢